咁啊好耐都冇喺羅湖過關啦。原來咧佢喺呢個羅湖商業城地庫嗰度咧開咗好多食肆喎。咁基本上咧想買嗰啲咩 cheese cake 啊、咩卷瑞士卷嗰啲咧，全部都有得賣啦。咁仲有啲咩雞啊、小食啊嗰啲啦都有喎。咁上面咧而家又開咗個叫粵港新天地嘅地方啦。都係賣嘢食嘅。咁而家一齊入去睇下啦。咁嗰日咁啱我就佢第一日開張嘅時候啊經過喎。咁裡面立雜乜都有啦。其實佢係好多都係啲細嘅鋪頭嚟嘅，都唔係啲大嘅鋪頭，即係啲連鎖店嚟嘅。咁有啲好似係以前嗰啲攤檔嘅乾淨版咯。咁入邊都幾多嘢食嘅，咁啊坐嘅位都舒服啦。呢間黑冥冰室咧，自稱喺香港嚟嘅，咁就我冇聽過有咯。咁啊，大家知唔知道係咪本身喺香港有㗎？糖水鋪，啲嘢係唔多嗰啲嘢，即係唔係啲 chain store 嚟嘅，全部都係啲細地嘅鋪頭。餃子、蛋夫人出邊都好多嘅。糖聚呢間就係冇見過出邊。飯團、大水餃。是啊，很辣的嗎？微辣。早食過。辣子雞，哇，都幾辣喎。煎餅王，塔斯丁。打邊爐，哇！雙皮奶，板前小吉，壽司啊！有冇人夠膽喺大陸食壽司啊？我唔知喎。越南粉，喂，好多嘢食喎呢度。有人賣眼鏡呢度。經濟坊。食北京嘢OK 啊！呢度乾乾淨淨咁，新開。有點心食添。食雞，同下邊賣啲嘢差唔多，不過呢度就好似乾淨啲。雲南小黃薑，有啲新罐咩？竹肉啊，喂，咁都得，即係裝修靚咗嘅羅湖商業城。呢個其實係羅湖商業城嚟嘅2樓，有眼鏡喎，好似靚喎，都應該假嘢嚟嘅呢個係，哇，真係好真，呢個係嗰個咩啊？銀嗰隻，有牛扒食添喎。何太想開嗰啲啊，牛扒店，蛋撻王，有地方食嘅。有一時切記 OK 啊，係咁大嘅咋，冇乜特別，食嘢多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food court 啦，我覺得都幾好嘅。香港而家 food court 都買少見少啦，得閒就去幫襯下啦。